大家好，又係我 Kerry 啦。嗱，近排熱到阿媽都唔認得，今日嚟嗰個消暑嘅冬瓜蓉羹，都少咗蝦落去，咁咧飲落去咧更加鮮甜，正啊！好簡單。嗱，最近呢，我喺個 Facebook 咧 set 咗一個趁熱放毒鐵堂區，咁咧歡迎大家咧就將自己作品 post 上去啊，咁樣靚唔靚唔緊要嘅，大家開心下啫，攞嚟分享下嘅。咁條 link 咧喺說明欄嗰度啊會有噶啦，咁希望大家踴躍參加啦。嗱，已經好多作品喺上面噶啦，而家已經，仍需要你嘅參與嘅。嗱，我哋睇睇原材料先，跟有啲急凍嘅蝦仁，咁十隻八隻到啊！我喺雪櫃度炒出嚟嘅，有啲剩餘嘅物資係啦。咁咧蝦米我已經浸咗噶啦。嗱，好簡單嘅啫，就呢幾樣嘢。咁有塊冬瓜嘅，咁冬瓜大家都知道邊度買噶啦而家。咁啲蝦米咧，嗱，我哋浸咗之後咧，等間揀一揀佢，睇佢背脊嗰度咧有冇啲黑色嘅線。如果有黑色嘅線咧，我哋拎走佢。咁咧，呢塊冬瓜咧好平嘅，買翻嚟5蚊雞嘅啫。而家好多嘅街市啊，四圍都有嘅。咁啊，冬天啊食菜，夏天啊食瓜。而家咧就啱啱好啦。好簡單嘅食材，好簡單嘅食材，好快可以搞掂。嗱，啲蝦米啦，我哋浸咗先。嗱，我浸咗2個鐘噶啦，已經揀一揀佢。嗱，好多時候咧浸完之後你去軟身咗咧。咁佢背脊嗰度仲有條蝦腸嘅，好多時候，咁我哋揀一揀拎走佢啦，嗰啲唔係咁乾淨嘅嘢，同埋我哋浸嘅時候咧，俾多少水，佢下邊可能會有啲沙嘅，咁咧嗰啲又唔要。咁浸之前咧，你洗咗幾次先啦，當然最好啦。如果你有啲蝦乾嘅，用蝦乾啦，即係大隻嗰啲，咁普普通通咧，我覺得咧簡單啲，我哋用呢個蝦米得啦。跟住我啲急凍蝦仁咧，嗱，我哋拍一拍佢。我哋將佢變為呢個蝦蓉，即係啦。等間咧，我哋推入去個冬瓜蓉羹嗰度，係啦。咁咧，你食落去咧個口感係一致嘅，但係咧就好鮮味嘅，10隻8隻到啦。當然啦，用新鮮蝦都得㗎，冇問題嘅。嗱，我哋剁爛佢，拍一拍佢，剁爛佢，但唔需要達到佢起膠噶啦，唔需要，因為等間我哋推開佢嘅。呢個做法好正嘅。嗱，蝦米又係我哋真係切碎少少，因為咧冬瓜打咗蓉之後咧，如果你食落去嘅口感就會一致嘅，所以一樣樣都係細細粒嘅咧，咁啊正啦。冬瓜蓉啦，蝦蓉啦，蝦米蓉啦，咁樣咧就 OK 啦，好快啫，揾把刀戳幾嘢得。當然啦，你可以揾個攪拌機打嘅，係啦。你可以試下我呢個方法啦，左手撳住個刀頭，右手擺動把刀咧，咁樣就 OK 噶啦。然後少少蔥花一定有噶啦，最後嘅時候放咧，佢會香好多嘅。呢個湯咧，呢個羹咧好正噶啦，攞嚟撈飯又得。而家咁啊天氣咧，真係熱到阿媽都唔認得。咁咧要食翻啲冬瓜嚟消暑啊，防止中暑。係朝頭早嗰時咧。我覺得而家朝頭早好熱㗎，而家係啊，好多時候我哋疏忽朝頭早嘅時候呢，所以咧大家要小心啲啊。朝頭早嘅時候特別容易中暑啊，9點零10點嘅時候。嗱，跟住呢，我哋將啲冬瓜放落個攪拌機度打。total 呢，我係加咗1公升水度啦。冬瓜呢，去咗皮去，唔要皮嘅，我哋將佢打到佢變蓉。如果你屋企冇攪拌機嘅，唔緊要，你將啲冬瓜，我哋需要啲時間將佢切細啲，咁都 OK 嘅。煮下佢都會融化嘅。但係當然啦，用攪拌機打係最快嘅。我哋首先咧，我哋加水啦，將佢打到佢變蓉。但係啲水仲未夠喎，等間我哋仲要加水嘅。煮嘅時候，嗱，同樣地啊，除咗冬瓜之外咧，其實咧你可以用節瓜嘅，但係冬瓜會好啲啊，平啲啊。嗱，打佢嘅時候可能需要啲時間，打得去咧溶啲、細啲，飲落去咧就會正啲嘅。嗱，麻煩咧，等間嘅可能有廣告喎，你可以一邊欣賞有美麗嘅廣告啦，一邊幫狗狗貓貓掃掃背啦。
廚房呼吸下或者騎樓行下嘅，唔該唔該。打完啦，咁嘅狀態，即係會打果汁咁，打到咁樣。嗱，跟住呢，嗱，我哋中火起鑊，嗱，燒完隻鑊有啲煙嘅時候呢，我哋落少油落去。嗱，稍為收細火。嗱，咦，油已經夠熱啦，我哋炒一炒啲蝦米先。嗱，啲蝦米呢，我哋切碎咗啦，因為浸軟咗啦，我哋炒翻乾佢，然後炒翻香佢。因為咧，其實咧冬瓜咧就會比較寡嘅，咁咧落翻少蝦米去調味咧，同埋啲蝦仁咧就會正好多啦。因為就咁多材料啦，簡單少少。今日如果你想放瑤柱咁，你放少瑤柱咯，係啦。但係唔好咁多咯，夠味就得啦。因為咧太多啲嘢咧，我驚上火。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咧落少酒落去。嗱，跟住我哋將啲冬瓜又溶倒落去，嗱，好快食得噶啦。嗱，跟住啦，仲有一個步驟，就咧，嗱，我哋準備嗱攞個蛋化，咁我哋化一化佢啦。可能仲有啲粒粒，因為我部機咧就係唔夠快啊嘛，有啲粒粒嘅，撥咗佢出嚟先。然後啦，嗱，佢未滾嘅，煲湯係未滾嘅，我哋呢個時候咧將啲蝦肉放入去推開佢。因為咧，如果佢煲湯係熱嘅時候咧，呢啲蝦咧放落去咧，佢會攣埋一嚿咁樣嘅，係生噶嘛，煲湯係凍噶嘛，咁你一推開佢咧，咁佢就會散開啦。如果個煲湯係熱嘅話咧，你一放落去即刻熟咗咧，佢會揦埋一嚿嘅。咁好似其實你呢個做呢個西湖牛肉羹都係咁樣，生嘅牛肉推落去咁樣，我哋生嘅蝦推落去，然後慢慢將佢推開，咁佢啲蝦肉咧就好平均咁樣散開晒喺個湯度啦。係啦，嗱，跟住啦，我哋滾起佢，搭翻啲鹽咧就已經搞掂，少少胡椒粉咧，咁啊已經好好味噶啦。當然啦，最後我哋要放葱花啦。你睇啦，嗱，啲蝦肉咧已經散開嘅。咁你成煲湯都會食到啲蝦嘅味道啦，少少鹽就得噶啦。攞嚟送飯又得，撈飯又得，又快，一滾起，基本上已經搞掂噶啦。咁你停留喺廚房嘅時間少啲，唔使咁熱啊嘛。而家真係好熱啊！而家嗱，啲咁多啲胡椒粉就得啦，唔好落咁多，少少調味就算啦。但係咧唔需要埋芡嘅。嗱，你睇下佢已經開始滾起啦，佢已經好結噶啦。嗱，好正啊，唔需要埋芡，太過有少少咁樣溶。呢啲咁嘅天氣咧，食呢個口感係最正嘅。如果太過結咧，即係好 heavy 嘅，我覺得咁樣清清地，但係咧好鮮甜，咁啊正啦。但係咧食落去又有少飽肚嘅，咁啊就正啦。我哋搭翻啲葱花咧，基本上咧就已經搞掂噶啦。正啊！夏天咧呢個咪啱咯，平平地又唔係貴。嗱，麻煩咧未訂閱嘅請訂閱喎，訂閱係免費喎，可以話俾個 like 我啦，分享俾朋友啦。嗱，搞掂，好靚仔噶，上到台噶，就啲 friend 嚟食飯，喺煲呢個都唔失禮噶。嗱，跟住我哋搭翻少麻油落去咧，咁啊正啦。消暑清熱又好味，又可以送飯，又可以做湯飯。嗱，今日咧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